別為小事找狂二第91課，做個安靜的好榜樣。有一句說話係咁噶，照我說話去做啦，唔好理係做乜嘢。呢句說話咧喺屋企係絕對行唔通噶，甚至咧往往反其道而行，會變成照我做嘅去做啦，唔好理我講乜嘢。無論你係獨居，同另外一個人住，又或者同一堆人一齊住，你想要有一個安靜祥和嘅家庭氣氛，就要從自己做個安靜嘅好榜樣開始。屋企嘅情緒氣候絕對係由你開啟噶。如果你好緊張、激動、狂暴、沮喪，唔使講，你屋企人嘅心情一定會被跟住牽動，甚至佢哋會好似走到懸崖邊咁，盡量唔想驚動到你。你心裏面所諗嘅任何負面思想，都會對你嘅屋企人造成影響，更唔好提係對你自己嘅影響啦。咁並唔係話屋企嘅狂暴怒氣都係你嘅責任，而係如果唔從自己開始做起，妄想由其他人開始樹立典範，咁你就可能要等上一段好長嘅時間啦。無論如何，當你係好平靜、有耐性、充滿愛心嘅時候，你都會帶動到你身邊嘅人善良嘅一面。身為一個安靜、和平嘅好榜樣，你會令到其他人有機會識得點樣更有耐性、更包容、更親切。與其係每一日都過得提心吊膽，倒不如創造一種生死有命嘅情緒環境，令到日子能夠順其自然咁過。而你越平靜嘅時候，亦能越順利咁處理或者面對生活裏面各種挑戰。尤其係你喺平靜嘅心情裏面，你嘅靈感同埋直覺都會嚟到，咁對你解決日常生活嘅各種問題係絕對有幫助㗎。要培養自己平靜嘅心情，第一步就係要將呢一個目標當做首要任務，讓平靜要成為你嘅首要原則。依照呢本書裏面所提供嘅策略去練習，我相信當平靜成為你生活嘅中心點嘅時候，其他所有嘅事情都會好容易對付。更進一步嘅練習就係你已經設立咗一個安靜嘅好榜樣，你身邊嘅人都會效法，佢哋會將混亂嘅情況減少好多㗎。想要心情平靜，並唔係一夜之間可以做到嘅事，而係需要你長期嘅努力。從而家就開始啦，你可以做一個最好嘅選擇，令到自己過住平靜嘅生活。